上網呢有好多朋友介紹呢，墨爾本呢其實都有好多好出名嘅行山徑。今次呢，我哋嚟到 Mornington Peninsula 呢，一於呢揾翻條行山徑，一睹呢個 Mornington Peninsula 果凍海嘅傳說。今次我哋要行嘅呢，就係呢條 Port Nepean Track。呢一條 Port Nepean Track 呢，就係位於 Port Nepean National Park 裏邊。One way 呢係3.8嘅 kilometers， 咁我哋呢就行呢 return， 大概呢就係7 kilometers 啦。當你泊低架車呢，亦都可以選擇呢俾錢呢搭 shuttle bus， 來回呢係12蚊澳紙一個人。雖然呢一條 walking track 呢唔算難度好高，但係呢亦都需要一定嘅體力，所以如果大家呢一家大細嘅話呢，亦都可以考慮呢搭 shuttle bus。成個 track 呢其實可以呢延長到呢17 kilometers 嘅。Grade 3嘅難度大概需要呢5至6個鐘頭呢就可以完成㗎喇。沿路呢，大家呢會經過呢一段呢海邊嘅路啦，亦都會經過呢啲 bush landscape。呢一條行山徑呢，其中一個特別之處呢，就係你會經過呢好多歷史嘅印記。因為呢一個呢係一個沿海嘅地區啦，所以呢記錄咗呢第2次世界大戰呢戰士嘅足跡。沿路呢有好多呢介紹呢第2次世界大戰呢喺度留下嘅事蹟。大概每隔10分鐘呢就有一個呢小小嘅 counter 呢，你可以呢睇到呢關於呢第2次世界大戰嘅資料。平時行山呢睇風景多，一路行山呢一路學習呢歷史嘅知識呢，又真係第一次喎。Jeremy 呢都好好奇咁呢停低睇下呢關於呢啲咁有歷史價值嘅資料。等我呢再同大家呢分享下呢一條呢位於 Mornington Peninsula 咁出名嘅 walking track 少少 history 先啦。Port Nepean National Park 呢係傳統呢布魯龍人家原住民文化景觀嘅一部分。喺 Victoria 呢，人民呢亦都好尊重呢啲 Aboriginal culture 嘅，希望呢透過呢 land 同埋 water 呢同佢哋有一個好緊密嘅聯繫。Port Nepean 呢嘅歷史呢可以追溯到呢幾千年嘅布魯龍人。佢係喺呢塑造早期歐洲定居同埋澳大利亞嘅防衛中發揮咗重要嘅作用，用於呢隔離呢抵達呢 Victoria 嘅人民，保衛呢殖民地同埋進行軍事嘅訓練。步行呢或者呢踩單車呢穿過呢個崎嶇嘅沿岸徑觀，欣賞呢海洋同埋海灣嘅全景。同時呢，亦都可以呢探索軍事嘅堡壘同埋隧道，了解呢經過呢檢疫站嘅人，並睇到呢跨越150多年前嘅迷人文物。其中呢一個呢值得一提嘅地方呢，就係呢度呢，亦都係總理呢哈羅德失蹤嘅地方。哈羅德呢嚟呢度呢游水時失蹤。後人呢就將呢度呢設咗一塊紀念碑去紀念總理哈羅德，並且呢提醒人哋呢水上嘅安全。講完歷史價值之後呢，亦都可以呢同大家分享一下呢 Port Nepean National Park 嘅地理位置。呢個 National Park 呢係 located 呢110個 kilometer south of Melbourne， 好近一個叫 Port C 嘅地方。呢一個呢地方呢每日都會開放嘅，而且呢如果大家呢想搭呢一啲 shuttle bus， 每一日呢由9點鐘至到4點半呢都可以呢由 Quarantine Station 嗰度可以出發。呢一個地方呢係根據呢英國呢一個好出名嘅政治學家而命名，佢個名呢就叫做 Sir Ivan Nepean。如果大家呢對歷史呢都有興趣嘅話呢，不妨去呢個 Port Nepean 嘅 Information Centre 呢借一個 audio 嘅耳機呢聽下呢介紹呢 Quarantine Station 啊，
同埋關於 Sir Ethan Nepean 呢生前嘅一啲經歷啊。一度行呢，除咗可以呢見證住呢第二次世界大戰嘅經歷，亦都可以呢感受一下呢究竟之前喺呢度呢有咩動物出現過嘅。好大部分嘅動物呢都已經呢搬離咗呢個地方，或者呢已經呢係瀕臨絕種啦。不過呢睇翻呢佢哋一啲相關嘅資料呢，都係一種好好嘅學習啊。呢度令我諗起呢一啲自然教育徑，沿途呢除咗可以行山之外呢，亦都可以吸收唔同嘅知識。其實呢，澳洲呢都算係呢好多唔同類型嘅動物噶啦。不過呢，隨住呢天氣環境嘅變化呢，好多呢動物呢都已經瀕臨絕種啦。當日嘅天氣呢唔算太熱，所以行起上嚟都好舒服。一家人呢遠離煩囂，互相呢登高遠足，人生一大樂事啊！說時遲那時快呢，已經行到呢一條 track 嘅一半啦。第一部分呢，主要都係 bushwalking 嘅部分，未去到 coastal line 嘅。但係開始往上行嘅時候呢，就慢慢呢見到呢越嚟越近呢 coastal line 啦。每一次行山呢，都可以睇到唔同嘅風貌。亦都係呢一種動力呢，令到你呢想探索下唔同嘅 walking track。相比起呢喺 Sydney 行山呢，我哋都覺得呢 Victoria 行山嘅 track 呢冇 Sydney 呢建設得咁好。頭先同大家提過呢一個小小嘅故事呢，就係其中有個總統呢，上次嚟參觀嘅時候呢，不幸呢出咗意外，所以呢大家就起咗一個紀念碑呢喺度紀念佢啦。亦都提示呢大家呢千祈唔好呢企咁出，如果唔係大浪嘅時候呢，就會將你捲走噶啦。古語有云：欺山莫欺水，呢個道理呢，相信都有一定嘅道理。就好似我哋中意揸船出海咁啊，風浪呢同埋呢天氣嘅變化呢，真係變幻莫測噶。所以呢，大家呢都要呢提醒12分精神，安全第一。經過咗紀念碑呢，我哋繼續往上行，但係呢一度呢，就冇一條 proper 嘅 walking track 啦。我哋沿住馬路呢，一翼而上，去到第一個 lookout 嘅時候呢，風景呢十分之靚。當然呢，不忘呢喺度打下卡、影下相啦。越上到山頂呢，風就越大。Jeremy， 點解你中意行山嘅？因為有得見好靚嗰啲風景，好有層次。跟住我有得同我媽咪、爹哋一齊行，有一個 family gathering， 我就好開心。分享完呢條行山徑呢，等我又同大家分享一下呢 Mornington Peninsula 呢一個地方啊。Mornington Peninsula 呢，又叫做摩靈頓半島，係維多利亞州海岸嘅快堡。佢將呢海濱嘅魅力同濃厚呢香醇嘅葡萄產區嘅美麗呢結為一體。喺 Mornington Peninsula 呢，擁有金黃色嘅海灘啦，再加上呢佈滿呢葡萄園山區嘅壯觀。如果你中意冒險呢，呢度亦都有好多呢好刺激嘅活動，包括呢觀賞海豚啦，同埋呢好出名嘅 hiking track。而飲酒嘅發燒友呢，都不忘可以試下呢度最出名嘅 Chardonnay 同埋呢 Pinot Noir。講到最出名嘅呢，當然係 Yarra Valley 啦。呢度呢係一片呢孕育呢 Chardonnay 最好嘅提子。
喺 Yarra Valley 咧，好多唔同嘅酒莊，亦都咧有咧住宿，所以如果大家咧都想去住返幾日咧，亦都係一個不錯嘅選擇啊！而且喺 Yarra Valley 咧，仲可以坐咧熱氣球升空睇日出。如果大家咧都想咧欣賞一下咧咁壯觀嘅葡萄園景咧，亦都係咧可以咧上網報名參加。坐完熱氣球之後咧，仲可以咧去酒莊咧食返個靚早餐，飲返杯靚香檳。除咗 Yarra Valley 之外咧，另外一個咧喺 Mornington Peninsula 好出名嘅咧就係 Hot Spring 啦。其中一個咧就係叫做 Peninsula Hot Spring。Peninsula 嘅 Hot Spring 咧總共咧多過咧超過50個天然嘅溫泉池。每一個池咧嘅功效都唔一樣，咁當然啦，最出名嗰個咧就係喺山頂上面嗰個可以一覽無遺 Peninsula 嘅風景嗰個 Hot Spring 啦。相信好多朋友仔咧喺唔同嘅 media platform 咧都會見過咧嗰一個溫泉池嘅打卡點。除咗咧可以咧享用唔同嘅 Hot Spring 之外咧，Peninsula Hot Spring 嗰度咧，仲可以提供咧 massage 嘅服務啦，或者咧唔同嘅 sauna， 亦都有咧休息區同埋 cafe， 等大家咧可以咧喺嗰度咧好好咁 enjoy 咧一日好 relax 嘅 hot spring 體驗。適逢假期咧，都會有好多人咧會去體驗一下 hot spring 啦，所以咧建議大家咧都喺網上預先預約，咁去到就唔會攞門釘啦。Mornington Peninsula 咧嘅海底世界咧，亦都十分出名，所以咧有好多朋友仔咧都會咧嚟呢度潛水。呢一度咧擁有咧豐富嘅珊瑚啦，同埋好多野生嘅動物，亦都有咧難忘嘅沉船殘骸。如果大家咧都有興趣去潛水咧，可以去咧 Port Pirie 嗰帶啦，或者去 Port Phillip Bay 一帶，可以欣賞到咧沉船嘅殘骸啦，同埋咧好多唔同嘅生物，包括咧有草海龍啦、八爪魚啦，同埋 Goby Fish。講咗咁多嘅介紹咧，俾大家 feel 下咧個風力十分強勁先。由於 Mornington Peninsula 咧係好近海岸線，所以咧海產類咧亦都十分豐富。鍾意食海鮮嘅朋友咧，千祈唔好錯過啊！揾返間咧 local restaurant 食下咧最新鮮嘅海鮮。我哋沿住山頂咧繼續出發啦！嚟 Mornington Peninsula 嘅朋友仔咧，其實咧最好就預上咧3到4日咧喺呢個島上面咧去玩啦。如果大家鍾意刺激嘅活動啦，可以出海咧睇海豚啊，或者咧去浮潛，甚至咧可以咧去深潛。如果大家咧鍾意啲靜態嘅活動咧，可以去坐下咧纜車欣賞下咧呢一個果凍海，亦都可以咧去沙灘咧玩水。而且島上嘅設施咧十分 family friendly 嘅，好適合咧一家大細咧度假嘅地方。除此之外咧，呢一度咧更加係咧露營嘅聖地，沿住海岸線咧超過咧12個 campsite。無論你咧中意住 tent 啦、camper van 咧或者咧 cabin 咧，都可以任君選擇。由墨爾本出發咧，大概咧1個鐘嘅車程咧，就去到咧 Mornington Peninsula 啦。除咗自駕遊之外咧，大家亦都可以咧選擇咧跟團咧去 Mornington Peninsula， 或者咧可以咧從咧 Sorrento 搭船咧去到咧 Queens Cliff。如果啲朋友仔咧都想買啲手信咧翻去咧送俾朋友，亦都可以選擇去 Mornington Peninsula Chocolate and Ice Cream Factory。最中意食 ice cream 同 chocolate 嘅 Jeremy 當然唔會錯過啦。如果大家咧都想咧親野生動物，亦都可以去 Meet City。呢啲野生動物入面咧有好多咧好有代表性嘅澳洲動物，例如有樹
鼠啦、wombat 等等。而且你呢仲可以親身去餵飼呢啲小袋鼠啦，同佢哋好美好。而且動物園亦都安排咗好多動物講解嘅活動，等你呢可以了解一下動物嘅習性同埋佢哋嘅生活環境。喜歡小動物嘅你哋千祈唔好錯過啊！另外有一個地方呢都好適合呢一家大細去玩嘅，就係叫做 Enchanted Adventure Garden。呢一度呢係一個好出名嘅主題花園，尤其係冒險花園區呢更加吸引。雖然呢有好多唔同嘅遊戲玩，但係呢刺激得嚟呢又係好安全嘅。例如呢有迷宮啦，有巨型滑梯啦。如果呢大家呢充滿冒險精神呢，亦都可以玩 tree surfing 啦，或者呢玩 zip line。好啦，介紹咗咁多呢 Mornington Peninsula 嘅特色呢，相信大家呢都呢知道呢點樣計劃呢嚟 Mornington Peninsula 呢住上幾日。今次呢個 hiking track 呢，亦都呢將近接到去尾聲啦。我哋到達咗呢 Fort Nepean， 由高處呢望返去呢個景色一覽無遺，而且呢裏邊亦都好多歷史記載嘅足跡，大家亦都可以慢慢細味啊！鍾意行山嘅朋友呢，呢一條 hiking track 呢，絕對係推介之一。除咗有美麗壯觀嘅風景之外呢，亦都可以呢學習到呢歷史上嘅知識，了解呢多一啲呢澳洲之前嘅歷史。除咗今次我哋為大家介紹呢一條 hiking track， 其實呢維多利亞省呢仲有好多好出名嘅行山徑。因為今次呢有好多地點要去，所以呢亦都未能呢一日呢可以去行晒。希望下次再有機會嚟啊！今次嘅分享呢就到呢度，下集再見。